歡迎收睇原文聖經研讀，我係盧牧師。我今日會繼續讀創世記第1章第26節開始，至到第31節啊。第26節，Wahome Elohim na'aseh Adam b'tselemenu k'damutenu。我先講呢度啊。呢度講就話 God said 啊，有冇喺 Elohim 就係God said 上帝說 Na'aseh Adam，Let us make man 啊，即係咧呢個係做啦，呢個係 Let us make 即係做啦嚇。Let us make Adam 就係人嘅意思咯，讓我哋一齊嚟做人。嗱，Adam呢個字咧喺呢個記載咧，我講過呢個作者咧就咁用係人嘅意思嘅啫。如果我哋跟住第2章另外一個作者嘅記載創世嘅記載咧，佢係翻譯咗亞當噶嚇，亞當就係呢個字啦。但係呢度仲未有亞當夏娃呢樣嘢噶嚇，呢個作者係冇亞當夏娃呢個嘢啦，即係呢個記載，所以呢度係人嘅意思啊。Adam同樣係一個字，但係咧就係人嘅意思嚇。呢度就話上帝說我哋一齊做人啦咁樣，而且咧做人係好特別嘅。B'tselemenu 就係 in our image and after our likeness 啊 ，k'damutenu after our likeness， 即係話咧係按住我哋嘅形象同埋咧我哋嘅樣式去做人。所以好特別啦嚇，呢個係即係喺第6日啦，我哋下邊都有睇到啦。呢度咧就係 Yom HaShishi， 即係第6日啦 ，Day 6嚇。喺第6日嘅創造，除咗我上邊所講嘅做所有嘅動物之外啊，上帝仲做埋人添。而且咧喺呢個做人嘅過程當中咧係好特別㗎嚇。嗱，首先就係話咧，上帝就話 Let us make Man in our image after our likeness， 都係用眾數，即係做人亞當啦，呢度話啦，Adam做人咧係用眾數。突然間上帝用眾數 Let us 讓我哋做按住我哋嘅形象同埋我哋嘅樣式去做人，都係用眾數啊。Our image, our likeness 都係眾數啦嚇。咁我諗就係可能真係指天庭嘅意思咯嚇，有啲人有其他唔同嘅解釋啦嚇。咁我就覺得係上帝嘅天庭咯，好似天宮咁樣啦嚇，天庭啦嚇。咁記得喺舊約其他嘅經文咧都有提到啊，上帝有個天庭嘅喎。咁天上除咗上帝之外，有好多其他嘅天上嘅人物，特別好多天使啊、使者啊嗰啲啦嚇。嗱，我哋覺得約伯記啊，約伯記第1、第2章咧，特別提到上帝嘅天庭啊，喺度傾偈，喺度開會。咁你約伯記第38章啊，第7節啊，其實亦都係提到咧創造，上帝創造嗰陣時，個天庭咧好似開會咁樣嚇，提到上帝嘅創造。所以喺呢度我相信可能係指上帝嘅天庭啊，即係除咗佢之外有好多嘅使者。你就話不如按我哋嘅形象啊做人，按我哋嘅樣式去做人啦咁樣。咁喺其他動物咧做動物嘅時候咧，完全咧係冇呢樣嘢嘅，按上帝嘅形象，按上帝嘅樣式去做人，咩意思呢？咁樣亦都有好多唔同嘅睇法，好多唔同嘅解釋。不過我相信啊，即係其中一個好重要嘅意思就係話，其他動物冇，只有人先至有。我哋係似上帝嘅意思咯，我哋有上帝嘅形象，我哋有上帝嘅樣式，意思即係話我哋係似佢嘅。似佢嘅意思即係話我哋係同上帝有一個好密切嘅關係，甚至好似父母同兒女嘅關係一樣。我哋嘅兒女通常嚟講都係似佢哋嘅父母噶嘛，父母係似兒女嘅，所以嚟講我哋係似天父嘅，我哋係似上帝嘅嚇。我諗其中個意思就係我哋似上帝，我哋係屬於上帝嚇。咁其實呢個形象
樣式呢兩個字咧巴薩拉梅努卡達姆提努呢兩個字啊，喺第5章啊，喺創世記第5章啊，第3節啊，同樣提到嘅，同樣都係用呢兩個字形象樣式呢兩個字。不過呢兩個字咧，就我嚟形容亞當同埋亞當嘅仔。我知道第5章嗰度咧，創世記第5章咧，講到亞當咧生咗個仔叫做賽特 Seth 佢個仔叫賽特。而第5章第3節啊，就係話賽特咧有亞當嘅形象，有亞當嘅樣式，同樣係用呢兩個字啊嚟形容亞當同賽特嘅關係，當然係父子嘅關係啦，係嘛？所以我相信我哋啊係同天父同上帝係有呢種兒女嘅關係，我哋係似佢嘅，我哋係屬於佢嘅。所以喺第28節咧，呢個第28節跟住讀28節講咧，講到上帝啊，除咗祝福佢哋之外咧，仲話 God said to them Elohim Yoma Lahem Elohim 即係除咗上帝賜福俾佢哋之外，上帝仲親自嘅同佢哋講說話呢度講啦 Yoma Lahem Elohim， 上帝 God said to them， 即係話我哋可以同上帝對話嘅，我哋可以同上帝溝通嘅，係嘛？即係我哋有上帝嘅形象同樣式，我哋同上帝有好似父母同兒女咁樣嘅關係。上帝可以同我哋傾偈，可以同我哋對話，可以有一個生命上嘅關係，甚至好似大家面對面咁樣嚟傾偈嚟講說話喎。我諗呢個就係形象同樣式嗰個意思啦嘛。我哋有上帝嘅形象，我哋有樣式，上帝嘅認識，我諗就係呢個意思。其他動物係冇呢樣嘢嘅，只有人先至有呢樣嘢嘅啫。所以咧，我相信創世記嗰個作者佢寫呢個形象樣式嘅時候，就係話我哋同上帝創造我哋嘅上帝有一個好密切嘅關係，生命上嘅關係，好似父母同兒女一樣咁樣嘅關係。如果我哋相信上帝，如果我哋愛上帝嘅時候咧，上帝係好開心噶。但係如果我哋唔理佢，我哋唔信佢，我哋否認佢嘅話咧，我哋離開佢嘅話咧，上帝係好傷心嘅喎，真係好似父母同兒女咁樣啦。如果兒女話唔認識我哋嘅父母嘅話咧，父母會又好傷心、好難過。我諗上帝都係一樣啦，所以我哋愛佢嘅時候，佢會好開心；我哋唔理佢嘅時候，上帝咧同樣係會好傷心嘅嗱，我講過啦，就係作者寫呢個創造嘅記載嘅時候咧，嗰個作者咧就我相信佢當時喺巴比倫係流亡期嗰陣時，就係以色列人咧被擄到巴比倫，喺流亡過住流亡嘅生活嘅時候寫嘅，或者係差唔多回歸嘅時候啦。我知道佢喺巴比倫一段時間之後，佢哋回歸翻去以色列耶路撒冷重建啦，可能喺被擄期或者回歸期嘅時候寫呢個創造嘅經文咁佢喺巴比倫嘅時候呢，巴比倫我講過啦，係一個好大嘅國家嚟嘅，佢哋有好豐富嘅文化嘅傳統，佢哋亦都有自己嗰種嘅創造嘅神話故事嘅。喺巴比倫嘅創造嘅神話故事呢，同樣有創造，佢哋有最高嗰個神叫馬督馬督係佢哋嘅神啦。咁佢嘅神呢，喺創造當中呢，同樣有創造人嘅。但係就當然係冇按照上人嘅神嘅形象同樣式呢樣嘢啦。但係馬督做人嘅時候咧，係好特別嘅，即係佢做人係好一種配角嚟嘅啫。我哋喺巴比倫嘅神話裏邊咧，同樣係滿天神佛嘅，好似中國人嘅神話故事咁樣，係滿天神佛，好多神嘅。除咗馬督呢個最高嘅神之外咧，同樣有其他立立雜雜嘅神嘅。咁馬督最後佢做人嘅意思係點解咧？咁樣佢做人嘅目的
即係我嚟服侍嗰啲神嘅啫喎。佢見到有咁多神喺度，佢哋唔好，不如做啲人呢去服侍佢哋啦咁樣。所以其實馬督做人呢係奴隸嚟嘅啫喎，係做奴僕嘅喎，向我嚟服侍嗰啲神係好地位好低嘅，係好配角嚟嘅啫嚇，係冇用嘅，係冇乜用嘅一種配角，係最後先諗到不如做啲人去服侍佢哋啦咁樣嘅啫嚇，好似咧係可有可無咁樣嘅啫嚇，冇乜所謂咁樣嘅嚇。咁我相信我哋呢個作者咧，創世記呢個作者係知道呢個故事嘅嚇，所以對佢嚟講咧，上帝做人咧係啱啱相反嘅。上帝做人咧唔係配角嚟嘅，唔係可有可無嘅，而係主角嚟嘅，而係好重要嘅一部分嚟嘅，係按照上帝嘅形象，按照上帝嘅樣式去做嘅，係超人一等嘅，係高高在上嘅，係所有嘅動物嘅最高嘅地位之上嘅嚇。所以我相信個作者係針對呢樣嘢嚟講，我哋唔單止係主角，唔單止係咁重要，而且我哋仲有埋上帝嘅樣式，有埋上帝嘅形象添嗱。所以咧第27節咧嗰度咧特別重複呢個字過啦，亦bara Elohim et ha Adam basalamu 就係話 God created man ha Adam God created man in his image 呢又重複呢個字啦。仲有basalam Elohim bara otam 呢度咧就話 God created him basalam 呢個 in his image 呢個就係 in his image， 呢度講咗 in his image， 呢度又係 in his image， 又係重複喎。In his image God created him Elohim bara oto 呢個 oto 就係 him 嘅意思啦，就係人嘅意思啦，不停咁重複嘅喎。我哋有上帝嘅形象，有上帝嘅樣式，上帝係按佢嘅形象做人，又按佢嘅形象做他咁樣即係重複又重複。所以我哋係同其他動物好唔同，我哋同喺巴比倫嗰個神話故事做嘅人亦都好唔同。我哋係特別有上帝嘅形象，我哋有佢嘅樣式，我哋係精心炮製出嚟嘅。上帝好似 Let us make， 好似喺個天庭嗰度，大家喺度商議，大家喺度開會咁樣，係一個好認真嘅一件事情，一個好重要嘅一個決定嚟嘅。我哋唔係隨隨便便，唔係可有可無咁做出嚟，而係佢哋真係好認真嘅。天庭上好似開過一個會議，覺得做人係非常重要、非常大嘅一件事情，所以喺個天庭一個好重要嘅會議，一個結果咁樣做出嚟㗎好特別嘅一件事情咁除咗我哋即係有上帝嘅形象，有上帝嘅認識之外啦，我相信上帝做人同樣係有一個好重要嘅事情，就係話上帝做人之後呢，就係 let them rule 啦。呢個第26節嘅中間嗰度啦，話亦勒都白特交下音 let them rule the fish of the sea， 即係管理海嘅魚。Ba'ov hashamayim uba'u hashamayim and the birds of the heavens， 即係天上嘅飛鳥。話 Belahima and the cattle， 嗰啲牲畜啦。話 Bako ha Arabs and all the earth， 即係管理海裏邊嘅魚，空中嘅天空嘅飛鳥，同埋啲牲畜，同埋全地all the earth。同埋咧 Bako Halomes au ha Arabs and all 呢個即係 crawling things 即係爬行嘅動物呢個又係爬行嘅意思，不過呢個係名詞，呢個咧係 participle， 係當佢係動詞啦 participle 啦即係所有爬行嘅動物，爬喺地上嘅兩個重複呢個字啦，所有爬喺地上嘅，喺地上爬行嘅動物，所有嘅昆蟲嗰啲嘢啦即係話
上帝按住佢嘅形象、佢嘅樣式嚟做人，除咗我哋係非常尊貴、非常榮耀、非常似佢，同佢有一個好密切嘅關係之外啊，仲有一個好大嘅權柄。呢個權柄就係代表上帝去管理整個嘅世界，所以佢話 Let them rule 就係呢個意思咯。代表上帝去管理，咁當然啦，管理同管理有關嘅，亦都係個責任啦上帝做完每一樣嘢之後呢，佢都係講話，佢所做嘅都好嘅佢將一個好好嘅世界、完美嘅世界交俾咗俾我哋，叫我哋代表上帝去管理呢個世界。呢個係一個好大嘅責任嚟嘅，所以我哋應該好好地去愛護我哋嘅世界，唔好將呢個世界呢搞到呢亂七八糟、烏里彈道即係好緊要嘅一件事情啦係一個權柄，但係同樣係一個責任嚟嘅嗱，跟住喺第28節嗰度就講到上帝祝福佢哋上帝祝福佢所做嘅人。嗱，呢度講到我講過好多次啦，同埋咧佢保羅set to 乜啦，咁佢就管理同埋咧祝福佢哋啦咁佢就話啦，好咧。上帝説啦係呢嗱個攤嗱 cam 都好啦，呢個再講到上帝嘅做俾啲食物佢哋食咯，咁跟住就話上帝所看嘅都係好嘅。嗱，呢度我跳過去第31節啦又話 Elohim at Kol Asher Asa God see all he made and behold told Ma'o behold it is very good。有晚上啦，話亦希奧啤話亦希布騎用下士斯，就係話有晚上啦，有早晨啦，呢個係第6日嗱，仲有咧就係上帝做男做女嘅有講過上帝做男做女按住佢嘅樣式做男做女嘅意思即係話咧唔係做一個即係都好得意咯。呢度嘅創造咧嘅記載同第2章嘅創造記載好唔同上帝做男做女好似係各從其類咁樣因為呢度一路都係講上帝創造各從其類，好似做男做女唔係淨係做一個男做一個女唔係好似第2章所講做亞當先，跟住做夏娃，所以第一個就係亞當，第二個就係夏娃。但係呢個記載似乎唔係咁樣佢做男做女意思即係話係各從其類咁樣去做。人係一種好特別嘅一類別嚟嘅，同其他嘅動物、其他嘅生物嗰個類別係完全唔同嘅。上帝係專登做人呢個類別，而且似乎係好多嘅做出嚟好多咁嘅意思所以兩個記載其實好大嘅分別好唔同嘅我哋下次以後先再講啦嗱，呢個係第6日啦。咁第6日咧，上帝嘅創造咧未完嘅仲有第7日嘅加埋第7日啦，先至係呢個創造咧，先至係完嘅不過我哋留翻下一次先講啦好啦，多謝各位